你好啊，我係林小姐 Jackie 啊，而家同你去到錦繡花園睇一個兩面單邊、3層高、4房嘅1500尺。而家喺個單位嘅外圍行緊。嗱，呢個石油氣位同埋嗰個水錶電錶，佢都改晒出嚟㗎啦，好方便抄錶。呢3個錶原裝都係喺個單位入邊嘅。如果石油氣位唔改嘅話咧，佢就要入你個單位去換氣。呢個單位係屬於前大花園嘅。錦繡花園有5024個單位嘅，2500尺咧就有182座。入花園嘅正門咧就設咗喺內街。嗱，呢個就係花園個正門嚟㗎啦。側邊咧就較咗個電閘，因為一個泊車位就喺後花園。呢度咧就係佢個後花園啦，亦都係泊車嘅位置嚟嘅，前後可以泊到2部㗎。呢個啡色門咧就係佢花園嘅正門嚟嘅。咁而呢個通道咧就變咗唔係泊車位啦，呢個通道咧都唔夠8尺。佢前面嗰個花園咧就向住雙程路嘅，所以咧兩邊望出去嘅方向咧都非常之開揚嘅。一邊係雙程路啦，另一邊咧就望內街，但係 corner 位嚟嘅，所以都係好開揚嘅。後花園咧就種咗啲龍眼、荔枝、芒果樹，呢棵仲係糯米糍嚟㗎，非常之甜嘅。1500尺嘅花園咧一般係902尺嘅，但係佢街頭 corner 位咧業主咧就話佢係大咗啲嘅，但係實際嘅尺數咧就唔係太清楚啦。嗱，而家望住最高嗰個3滑嘅玻璃咧，就係主人房個露台嚟嘅。呢個單位就3層高。如果你有睇我之前介紹950嗰條影片，呢隻間隔咧就係第1層、第2層就係950尺嗰隻積嚟嘅。咁喺3樓咧就加多個套房，就變咗1500尺呢隻積。而家到咗屋嘅正門啦，入去睇下單位嘅情況。客飯廳係分開兩邊嘅，飯台呢邊咧就係飯廳，側邊有個廚房㗎。嗱，呢度係原裝嘅廚房嚟嘅，佢冇擺雪櫃喺入邊咧，所以你會覺得個廚房咧係比較長嘅。廚房呢邊就喺後花園嘅，呢個窗望翻出去咧就係望到泊車嘅位置。正門另一邊個大廳咧就係客廳啦。呢邊咧就向住前花園，而1500尺呢隻咧實用面積係1245尺嘅，3層高啦，可以間到4房嘅。如果你係有預算嘅話咧，就可以揾呢隻間隔。1500尺呢隻間隔咧就同950尺嗰隻一樣噶啦。地下呢個門後邊咧原裝係一個樓梯底嘅士多房嚟嘅。咁佢而家咧就做咗個洗手間喺度。而家去2樓，樓上咧就有3個睡房同埋一個大浴室。嗱，呢個大浴室咧原本冇咁大嘅，咁佢拆咗隔離嗰個客廁咧，就拼咗一個大浴室。呢個睡房咧原裝咧係一個套廁房嚟嘅，嗰個洗手間咧係比較細，得幾十尺嘅啫，沖唔到涼㗎，所以好多呢隻積咧都唔 keep 嗰個洗手間嘅，都會拆咗喺隔離做個大浴室嘅。但係如果你需要呢個套房咧，你可以而家喺呢個位置，嗱，呢個位置就原本係佢嗰個洗手間個位嚟嘅，你可以開翻個洗手間做翻呢邊嘅套房。而家呢一層咧就3睡房一個大浴室。呢個睡房咧就兩邊窗，呢邊咧就向住車房嗰邊，而呢邊咧就望住街頭 corner 位嗰邊個景。呢兩邊嘅睡房咧就冇頭先嗰個咁大，但係都唔細嘅，有晒衣櫃啊、書台同床，望翻去前大花園嗰邊嘅景嘅。呢個單位咧就好近車站嘅，行去市中心咧商場嗰度咧都唔係太遠嘅。呢個睡房都係望翻去前大花園嗰邊嘅。
樓上咧就全層一個睡房。呢個位咧係有個窗，就係個樓頂嚟嘅。有啲咧就間咗個角仔嘅都會。而家呢度間咗個少少儲物。你見個睡房頂咧都係尖嘅，原裝都係尖頂㗎。咁佢咧就冇封到嘅，有啲咧係將佢呢度封平咗嘅。封平咗嘅話咧，嗰個樓底咧就會比較矮嘅。呢邊咧就望住後邊花園車房嗰邊嘅方向。個浴室咧都幾寬敞嘅，都可以做到雙洗手盆嘅，同埋仲有2排窗。呢個浴室非常之光猛嘅。呢個睡房咧仲有一個大平台嘅，呢個平台咧成200幾尺嘅。平台兩邊咧都係望翻錦繡嘅屋景嘅，但係咧都相當開揚嘅。佢有近市，又近車站，仲係4房嘅，就可以做到雙套房嘅。如果你係揾4至5房嘅，又想揾啲位置比較開揚啲嘅，又近市又近車站嘅，你可以睇下呢個單位啱唔啱你。喺呢度咧就望到前花園同埋佢周邊環境。有興趣嘅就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啦。好多謝你睇我嘅視頻啊，同埋有個 YouTube channel J House 香港木屋網。希望你為呢條片點讚、分享及訂閱我個頻道。多謝晒，拜拜。希望你為呢條片點個讚、分享及訂閱我個頻道。多謝晒，拜拜。